可以偷你買嗰啲嘢喎。喂，冇啦，偷埋嗰啲。冇啦。有條邊啊！我偷咗你條邊啊！喂，啊喂，好嘅我屌你啊！有分帶有分帶，雖然唔係我買，不過有分帶。呢有嘢執喎，哇！屌你，咩㗎？鎖匙啊！哦，可以執喎，屌你！我覺得呢隻 game 爭有啲激情啊，解謎又唔係真係好解謎。唔係呢隻，唔係呢隻。有咩啊？你頭先要乜叫啊？哇咩事啊？哇！哇，屌啊，好激哇！啊！移動迷宮喎！衝啊！ Oh shit！哇！你觀察下先得唔得啊？一幫嚟㗎呢個，下一次，再下一次。哇！屌啊！哇！嚟啊 ！He's come the boom！ Let's go！ 誒咩㗎？分帶。哇！有人放暗箭啊！哦，佢3段啊，佢1、2，喂！佢隨機㗎，其實係純粹係睇下運氣好唔好。問題啊！喂，呢個比較得唔得？哇！屌你！哇！喂，打到我！佢知啊，佢特登。有咩？喂屌你打 boss 啊！好，拜拜。哇！喺水入面都用到火把，有 feel。真㗎。呀！咁個面具點啊？喺我身上咯，跌咗落嚟啊！唔見到咩？喺個火度，我見到喺中間啊！你太過有濕咗。件事畫面 very good。我哋賺63蚊，然後買嘢用咗50蚊。哇，cool！ cool。呢個係我玩過最好玩嘅盜墓遊戲。你哋知唔知我哋今次目標係咩㗎？我哋同唔撚同咗喎。梗係唔同啦！我哋攞個骷髏頭喎。你可唔可以等埋我啊？邊個？喂！我行咗而家先知道原來呢度有合鍵。呢個不能用力打開，哦，佢想啱咗解謎會開。喂，冇卡住！呢個係我玩過最好玩嘅盜墓遊戲。3、4，咩㗎？喂，有好快喎！蚊㗎打開蚊帳，殺咗，咦執佢笑。喂，正喎！有得食㗎？你睇下，喺我身度嚟睇。係喎，你攞個屎忽坐住喎。我哋係咪死咗個隊友啊？點解好似官字嗰度？媽 what the fuck？你練啦，按到骷髏頭係咪呢個？係呢個喎，就得。我係撳 QTE。喂，我中呢個門閂緊啦，走啊！欺人！誒，走啊！冇啊，撳唔到啊！走啊！呢邊啊，喂嚇！你仲解緊啊？你真係去射死我！我揾幾揾唔到咩事啊？好啊，你慢慢玩啊！我揾到海豚噶咯喎，但係佢唔啱喎。This is the best game ever。我哋玩槍戰啊，而家即係一人買一把手槍。OK，我哋入去啊！我哋入神廟入邊玩啦，我哋匿埋分開，跟住我哋數3聲就係。OK， 哇！哇！你咁狗嘅你，
而家分散，而家分散。雖然得一條路，唔知分散啲咩。我一看波冇咗滴血你已經。哇！冇扣血，哇！好勁。啊！我喺火呢度啊！我喺呢度啊！你哋入去。哇！你飲樓下。喂！嚇！我穿。我哋玩槍戰啊！而家分散，而家分散。呢個係我玩過最好玩嘅盜墓遊戲。槍都冇買。槍戰啊！by the way，呢個係槍戰啊！呢個係我玩過最好玩嘅盜墓遊戲。